我會帶你去行下福岡嘅天神地下街，呢度係九州最大嘅地下購物街，有超過150間特色鋪頭，其中有幾間係特別唔可以錯過嘅。我仲會親身挑戰排隊2個鐘頭先至食到嘅傳說級烏冬店，究竟呢碗烏冬有啲乜嘢魔力，令到本地人都願意等咁耐？想知道天神地下街有啲乜嘢必買好物，同埋呢碗烏冬嘅真正實力，就要即刻睇片啦！再俾大家睇埋福岡拉麵三寶兼府排隊嘅情況。我發現我今次嚟到福岡對拉麵真係無能為力啊！即係無論你想食邊一間出名嘅拉麵店，鮮好兼府好，你去到門口望到嗰個長龍，你係唔會排落去嘅。係連香港人都已經食到慣晒嘅一蘭，都係需要排到蛇餅你先至可以食到，根本就冇可能會排咯。嗱，事先聲明，一蘭係我嘅拉麵最愛，基本上每次去到日本宵夜咧，我都會揀一蘭嘅。但係我見到夜晚一蘭都要排隊，我實在冇辦法鼓起勇氣跟隊排落去。所以今次我嚟到福岡一次拉麵都食唔到。我希望下次我再快閃福岡嘅時候，我可以有機會食到博多拉麵。作為 Truffle Bakery 傳教士嘅我，嚟到福岡見咗 Truffle Bakery， 當然係一定要食啦。佢呢間 Truffle Bakery 喺天神地下街啦，咁佢係直接成間 cafe 咁樣，咁佢個包嘅選擇種類呢，我都覺得多好多喎，有好多我未見過嘅款式啦，例如有8重路嘅 donut 啦，一啲 open sandwich 啦，咁呢啲呢，我喺其他東京分店好似未見過嘅，有好多東京嘅分店呢都比較細少少，但係佢呢間呢，直頭係可以坐低嘅 cafe 嚟嘅，咁所以呢，我都嗌咗咖啡，再嗌咗幾個包，咁然後做一個簡單嘅早餐。佢有呢啲 open sandwich 嘅，咁我呢個咧係蘑菇嚟嘅，之前我都冇試過呢啲包，試下佢有餡嘅包好唔好食先。勁多蘑菇，同埋佢有好貼心咁咧，幫我翻熱咗先嘅。之前咧就喺韓國，你都會見到啲好靚嘅 cafe 啦。有時你見到咧都有啲咁嘅 open sandwich，個樣係擺到好靚嘅。通常你嗌完之後咧，咁你就直接坐低食，咁你就會咬落去凍冰冰咁，個樣幾靚都冇用啊嘛。咁但係佢呢度好貼心咁會幫你翻熱埋嘅。福岡最出名咧就係 I am Donut 嘅 donut 啊嘛，比拼下呢個 Truffle Bakery 嘅8重路 donut 有冇咁好食先？我一拎上手咧，佢個皮係好空氣感，如果我一用力咧，應該係會揸扁咗佢嘅。見唔見到佢入邊個空氣感啊？即係佢又唔係麵包嘅質地喎，我未食過呢個 texture 嘅麵團啊，好鬆軟喎。佢個 cream 咧係食到好香8重路味啦，即係同佢平時嗰啲麵包都好香松露味一樣，微甜嘅甜度啦，咬落去好有蛋香，即係相比起 I am Donut 嗰種係比較煙韌少少，咁佢唔係，佢係真係空氣咁咬落去，有一陣風嘅感覺。Donut 好好食，搞到我覺得要 encore 添，即係你覺得嗰個質地好新奇，然後係咁一啖接一啖咁爆口，跟住突然間發現，你已經食咗大半個，想食多個。當然不免俗都係要食一食佢呢一個經典松露包。每次我一見到 Truffle Bakery 我都一定會嗌嘅松露包。呢度嘅松露包一樣咁好食，外脆內軟，試過你一定知道有幾好食嘅。我發現我都係一個腦波幾弱嘅人。因為佢買麵包嘅過程咧，就係有個職員姐姐企喺個櫃後面啦，你要邊個佢就夾邊個包俾你咁樣嘅。咁我對於呢啲有職員企喺度望住我就會覺得有巨大嘅壓力啦。我選擇方面係比較猶豫不決噶嘛。咁我係咁喺嗰個玻璃櫃前面猶豫不定嘅時候，咁佢就不斷情熱推介我食呢樣食嗰樣。咁我發現我自己腦波幾弱，佢推介我食donut我就嗌donut。然後本來諗住試啲新嘢啦，諗住唔好食松露包啦，食咗好多次。跟住佢又 sell 我就話呢個係好多人會嗌，跟住我諗下，一場嚟到都應該食翻松露包，跟住我又嗌咗。我發現真係人哋 sell 我乜嘢，我就好容易中招嘅人嚟，所以大家意志要堅定啲。不過我今日食過3樣嘢都真係好好食嘅，即係都係嗰句 Truffle Bakery 係我永恆嘅摯愛。今日新試嘅 donut 都好好食，好食到我而家想外帶買翻香港繼續食。雖然影片播出嘅時候，我哋嘅門市已經結束咗啦，但係之前我哋決定結束門市嘅時候呢，都冇辦法一下子將所有貨品出清晒，仍然有好多貨品呢係需要繼續清貨嘅。我哋嘅網店呢都會繼續營運，大家可以繼續上網買嘢，好多貨品呢都會特價發售。網店嘅訂單我哋會安排郵寄發貨，
本地晚滿350蚊就可以免運㗎啦。天神地下街係九州地區最大嘅地下購物街，其實呢度係2條大直路，沿路有好多鋪頭，除咗可以 shopping 買嘢之外咧，都幾多嘢食賣嘅。我本身其實都好中意食 bake 呢間嗰啲 cheese tart 嘅，即係平時都係食原味多啦。咁但係嚟到日本咧，佢就有好多限定味道噶嘛。咁佢其中有一個咧就係最近嘅期間限定，呢一個咧就係 honey lemon， 仲有一個咧就係士多啤梨啦。都係嗰句，有檸檬嘅地方就有我。試食咗我最愛嘅檸檬先，咁佢係除咗檸檬之外，仲有 honey 喺上面嘅。佢入邊嗰啲 cheese 永遠都係好流心咁樣，跟住個皮又好脆喎。當你一消滅咗個皮嘅時候，跟住入邊嗰啲流心好似湧出嚟你個嘴度咁，好撈㗎。佢除咗個面有少少好似啫喱狀嘅 honey lemon 之外，佢係有啤到入去個心度，所以除咗嗰個芝士之外，佢入邊仲有少少檸檬餡，幾清新好食。同埋芝士本身就同檸檬係朋友咯。試埋呢個士多啤梨先，我唔知呢個士多啤梨係咪期間限定，佢有啲味我覺得係常態都有，例如綠茶啊，或者呢個士多啤梨啊呢啲，我估係 basic 款嚟，因為呢度係福岡，所以長期都有士多啤梨。佢係士多啤梨味融入咗個芝士度，你直頭見到佢個芝士係已經變咗粉紅色嘅，芝士個基底已經係有士多啤梨味，好香嘅士多啤梨果醬咁嘅味道。頭先嗰個係原味嘅芝士加咗啲檸檬醬，兩個都幾好食。芝士夾啲酸味味嘅嘢食就點都好食，唔會太流。頭先因為腦波弱嘅關係，入手咗呢一部美容儀。本身咧我係諗住嚟買 Panasonic 嗰部 SR86嘅，啲人話咩東京大阪成日都缺貨買唔到，咁我諗住今次福岡就可能會揾到啦，咁我就諗住嚟買嘅。點知去到嘅時候俾職員 sell 兩 sell， 然後佢同我講 SR86 嗰部機咧波頻啊，佢係食低周波，咁但係呢個頻率會再高啲。結果我試完部機之後，再睇埋網上邊人哋嗰啲實測兩部機，咁好似呢個拉提效果係更加好。其實佢哋嘅價錢係一樣嘅，不過反而呢個可以用到 Big Camera 優惠券，原價都係79200，咁但係加埋免稅、加埋折扣券之後呢，其實大概係66000 yen 度。如果好用嘅話，我再同大家報告。喺天神地下街都有 Butter Sand 買，我覺得幾啱買嚟做手信嘅。佢除咗包裝靚之外呢，不定時仲會有限定口味。九州嘅限定呢，就係士多啤梨味。好，買咗嘢啦，買咗呢一個 Butter Sand， 本來冇諗住買，點知經過見到佢夏天限定有檸檬味，我係一個見到什麼檸檬味都想買嘅人，所以就中咗招啦！一見到檸檬買。行下我經過一間好多人排隊買嘢嘅鋪頭，唔能夠執輸嘅我呢，當然係要埋去睇下有啲乜嘢買。其實佢成間鋪幾乎都淨係賣一樣嘢，就係炸番薯條，咁一定係好好食先得啦。即刻包裝啊！我買咗呢個炸番薯條，唔知道係咪好出名啦，我完全唔知啦。但係我見到啲人瘋狂咁樣補貨，然後瘋狂咁樣掃，咁我呢啲見到人哋買，我又會跟住買嘅人，我買翻屋企試下，真係好好食。我買咗翻屋企幾日咧，就已經食晒成大包啦。結論係佢真係好好食。唔怪之得啲人會掃好多包啦，佢直情好食到我後悔自己點解唔買多幾包。如果大家有經過嘅話，一定要買。之後就係我買手信嘅時間啦。天神地下街咧有好多個出口可以接通去唔同嘅商場，其中一個出口咧就係連接住 Parco。嚟咗咁多日我都仲未買明太子手信，今次咧我想買翻一支以前試過嘅明太子醬。喺 Parco 地下 B1 嗰層咧有幾間賣手信嘅鋪頭，入面有好多博多嘅特色零食買。福岡最出名咧就係明太子，我覺得其中一樣要買嘅咧就係牙膏狀嘅明太子醬，佢真係好還原到明太子嘅風味。如果中意食明太子嘅話咧，記得要買啦。今日咧我就出咗博多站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去食 lunch 先嘅。咁我去緊呢一間咧係一間好多人幫襯、好多人排隊嘅麵店啦。因為我唔想排隊嘅關係咧，我用咗金錢魔法，俾錢預約咗個位。我今日咧就 book 咗1點鐘嚟嘅，準時嚟到咧我就應該係唔需要排任何隊咧，可以直入噶啦。因為平時啲人話要排成個幾2個鐘，我非常擔心要喺烈日當空之下排隊。咁其實講緊金錢魔法都只不過係390 yen 一個人啦，俾啦，唔需要排隊的話。
離遠嗰度已經見到有啲人龍喺度排緊隊，我覺得應該就係嗰度啦。我原本以為 Fast Pass 係可以直入啦，跟住同個職員講，其實佢就係指住我排喺門口一條比較短少少嘅隊嘅。咁我前面大概有6個人度啦，咁我就以為大家係咪都買咗1點鐘嘅 Fast Pass， 所以大家都50幾分就喺度等緊呢。頭先排下，我同我前面嗰2個日本人傾偈，跟住喺度問你哋係咪其實都買咗1點鐘嘅 Fast Pass 㗎？日本人同我講話唔係啊，我哋其實係排咗2個鐘頭㗎，即係佢原來係由對面嗰條好長嘅龍排咗2個鐘，就排到去呢條短嘅隊嗰度。咁原來我哋攞 Fast Pass 咧，其實就只係可以排呢條快啲嘅隊，就唔需要排對面嗰條2個鐘嘅長龍，所以嚟到都唔係可以直入嘅，大家都要預咗要等一陣。我而家都曬咗10分鐘啦已經。同埋原來日本人都唔知道係可以買 Fast Pass 入去咯，跟住佢哋反而問翻我哋你哋買 Fast Pass 幾多錢啊？我唔知道呢樣嘢喎，咁樣佢哋一心就係諗住嚟排隊嚟食咁樣咯。其實大家係可以上 Table Check 度俾390 yen 一個人，就可以預先預約咗某一個 time slot。咁當然咧，佢嘅 time slot 係會完結嘅，即係都係要搶一搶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入咗嚟啦，我諗我等咗大概15分鐘到啦，因為我早到咗5分鐘嘅。咁入到嚟咧好快，即係自己喺部機度買嘢食，跟住然後就坐低，即係好似平時大家食拉麵嗰種感覺啦。鋪入面所有位置咧都係吧台咁圍住廚房坐，會見到職員喺入面好忙咁處理緊啲食物。話咁快，我碗烏冬咧已經上菜啦。咁我就嗌咗呢一個極上嘅和牛烏冬。我見好多人嚟到都係食呢一個，佢會即食喺你面前咧，然後燒啲牛咁樣嘅，幾值得睇嘅。另外貪心係點都會試埋你嘅天婦羅嘅，但係最得意咧就係佢會另外俾多個小白飯，即係陣間應該係食完晒，仲可以撈多個飯食嘅。咁下邊咧就係呢啲烏冬啦，就咁食都好食喎。我呢個係熱嘅，但係乾身嘅烏冬嚟嘅，佢冇湯嘅。我未撈隻蛋啦，未食過牛啦，但係可能因為牛嗰啲油脂已經落咗去咧，好食喎。未做任何嘢，烏冬自己本人已經好好食喎。跟住試下撈埋隻蛋黃落去，和牛加埋雞蛋，即時有一種食緊壽喜燒嘅感覺。佢好好食，但係如果你要我烈日當空排2個鐘頭先食到咧，我係唔會嘅，所以建議大家買 Fast Pass。試埋個蝦啦，哇！佢個樣看落都好酥脆喎。我喺福岡咁多日，暫時食過最好食嘅一隻天婦羅炸蝦，個蝦身係切實嘅。同埋個脆皮好脆，個蝦咧係我另外加450 yen加嘅，本身呢個 set 咧係冇㗎，佢有好多配料可以自己加嘅，大家可以隨心嗌個麵，跟住加啲餸咁咯。因為我今日嚟到見到呢一個陣勢排隊排到咁，我決定放飛自我亂咁嗌嘢食，所以我就加咗隻炸蝦。我明佢點解要額外俾一個少少的飯，即係大概2-3啖嘅飯仔我，因為呢個和牛麵咧食到最後係會有少少鹹得滯嘅，食得多係會有少少膩膩地，好似呢個時候咧食啖飯咧中和翻個鹹味。通常係可以食完咗麵，最後咧先至撈翻個汁嘅。但係因為我食到一半，我真係覺得鹹咗少少。當你不停食嗰個牛同埋嗰個麵，其實佢下邊個底都係有醬汁啦，其實都係鹹咗啲啲嘅。另外咧就嗌多咗一個 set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天婦羅嘅，佢好似係叫 omakase 嘅 set 咁樣啦。因為佢呢度其實專門食烏冬啦，有冷烏冬啊，有熱烏冬咁樣嘅。今次咧就試一個冷烏冬啦，擠啲檸檬汁先。咁佢有啲炸魚啦，有個炸嘅雞蛋，同埋2隻炸蝦咁樣。咁又有個冷麵汁，上邊咧已經有啲調味啊，啲葱啊、蘿蔔肉咁樣嘅。冷烏冬都好食。咁有啲炸嘢啦，你試下先。我懷疑佢咪有啲炸魚、炸雞嚟喎。佢好似用天婦羅嘅炸皮去炸雞肉，熱辣辣新鮮炸起，點都好食啦，係咪？咁呢個 set 都幾多嘢食喎，呢個都係2200 yen，但係佢講到明呢個 set 咧就係限定。另外嚟到福岡點都要加明太子啦，係咪？佢係新口嘅明太子嚟㗎，少少辣味，整體所有食物都不錯，但係都係嗰句排2個鐘不值得，排15分鐘可以。啱
啱就食完咗呢間麵屋啦，咁我覺得咧整體係好食嘅。你見到佢有間房啦，麵係佢自家製嘅，真係即刻整即刻上菜，所有嘢係極度新鮮。你 order 完之後，轉眼間坐低，其實冇幾耐已經上菜，因為佢入邊個位咧係得15個位嘅啫。咁你預可能其實一個日本人食麵可能都係20至30分鐘到啦，望到條人龍，你估得到你自己要排幾耐隊咯。真心建議大家如果可以買 Fast Pass 嘅話就買，但係佢好似嚟緊都會加價㗎啦。我而家呢一刻咧就係390 yen 一個人嘅。估唔到去到福岡旅程嘅最尾，竟然可以喺機場食到一碗一行社嘅拉麵，而且仲唔使排隊添。一場嚟到福岡呢，我覺得點都係要食下博多拉麵嘅。我覺得今次食到呢碗呢，味道都唔錯。上機前有時間嘅話呢，可以喺度食返餐。嚟到呢度呢，九州福岡篇呢都暫時結束啦。我已經整理咗一個 playlist， 大家可以一次過睇返晒所有福岡篇嘅影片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安排行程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嘅 IG 啊！我哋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